佢親愛嘅丈夫，經過詳細考慮呢，我認為我哋離開係比較好嘅。我哋一齊呢已經7年啦，7年裏面呢，我自問做咗一個好太太。琴日呢，我剛剛收到你嘅來電，得知你呢辭工嘅消息。老實講啊，我對你嘅將來呢就有啲擔憂。上個星期呢，我剪咗個新髮型，煮咗一啲你中意食嘅食物，着咗一套新買嘅睡衣。你翻到屋企食咗2啖飯。之後你走去睇波，睇完波就係瞓覺，望都冇望我一眼。我幾渴望你可以抱下我，講一聲你愛我，或者我都好。無論如何，我而家走啦，保重。請不要找我，我已經搬咗同阿偉文一齊。偉文係邊個？唔係黃偉文。佢話我已經同咗阿偉文一齊住啊，重新建立一個美好嘅生活。你的前任太太上，即係同咗個新嘅男友啦，叫偉文。講埋個名添啊。係啦，好決絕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嗰個老公回翻封信俾個老婆。親愛的前任太太，收到你的分手信，我感到無限傷心。冇錯，我哋一齊已經7年，只不過你係唔係一個好太太，我內心都有啲疑問。我去睇波係因為我唔想聽到你講嘢，不過似乎作用不大。當然，我上星期我留意到你剪咗個短頭髮，不過我見到第一個印象覺得你好似個男人。你要知道我唔識得講大話，我又唔想傷害你，所以我冇講嘢。你煮嗰餐飯確係花咗好多心機，不過你唔記得，定係你煮嗰陣時諗緊阿偉文？我已經戒食咗豬肉10幾年啦。你實在太大意啦！你套睡衣呢，上個星期呢仲着住，但係呢就唔記得除價錢，上面寫住4999。咁啱呢，上個星期阿偉文就問我借咗5000蚊，我希望呢個係一個巧合，但係無論如何，我內心都係仍然好愛你，所以呢，當我知道自己中咗5000萬六合彩嘅時候呢，我即刻辭工，同買咗2張機票，諗住同你夏威夷度假。但係當我翻到屋企諗住同你講，你已經走咗，或者冥冥中有主宰，我哋係無緣做夫妻。今日我去律師樓幫你問咗，如果我離婚，使咪分幾多錢俾你？點知律師睇咗你寫俾我封信，話1毫子都唔使俾，點都好啦，保重。唔記得話俾你聽，我一生人做嘅朋友阿偉文係一個變性人。10年前佢係一個女人，不過希望你哋唔會造成問題啦。你的前任老公上。